好啦，我呢家出車啦，咁就搞乜鬼呢？咁我同 K 生要賺錢啊，好窮啊嘛，好窮嘅時候就要去揾錢，又未揾到一啲好啲嘅 office 工喎，咁就唯有去做一啲未做過嘅嘢啦。人生真係諗都冇諗過係會去做呢份工。首先第一樣就係我係需要去揸車返呢份工。好啦，講咗咁耐咧，其實都冇講到係做啲咩事。咁咧就係朋友介紹之下咧，就做咗一份自僱嘅工，咁就係送貨啊！咁我第一次送貨啦，今日係，咁我其實咧就被派咗60幾件貨啫，咁就係一個體驗生活係，因為同一個組咧，佢有啲人咧，我見到係成100幾200件貨，其實佢執貨都執到喪咗。咁個倉就係咁樣噶啦，比我想象中細。咁我咧就會送翻自己屋企附近一個區嘅。咁另外 K 生咧就唔同我同一組啦，佢咧就一時即係啊工作人員就同佢講，哦冇遇到佢係新手添，咁啊當咗佢老司機咁樣咧，就俾咗100幾件貨佢。由出發開始計已經係3個鐘啦。哦，原來我3個鐘頭先送咗26份咋。因為咧有好多 apartment 啊 ，apartment 咧真係最嘥時間嘅，因為好多人咧我都唔知到底係啲人嘅問題啊，定係咧係網購嘅時候咧入嗰個地址咧，令到啲人係即係令到成個地址係錯晒嘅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呢家手頭上我諗我應該有。即係我話就話行咗26份啦，但係其實我有3、4份咧，我都係派唔到嘅。咁同埋頭先咧，我去咗個好得意嘅地方，即係我諗真係唔到我老嘅時候都冇機會入嘅一個老人中心。咁入到去咧，哇！成個氣氛係好歡欣嘅，跟住之後係唔會有人理你㗎。總之你走咗入去咧，咁咧幾經艱辛我揾到個 mailbox 啦。咁但係咧，再打電話問喂，可唔可以擺落你個 mailbox 附近啊？咁阿公公婆婆係會話唔好啊，你要送上嚟啊！咁但係重點問題係我完全唔知去邊度揾佢哋間房咯，因為嗰啲老人中心都係一間房啦。咁到最後我就問啲員工啦，咁都終於成功送出咗2份嘅。唉，真係好奇妙嘅地方啊！好啦，我要繼續先啦，我要快過 K 生送晒啲貨佢。咁啊，記錄下先。而家咧係1658啊，即係都5點鐘啦。咁我今日就有82件貨啊。其實我今日第一日做嘅啫，主要因為咧我執下貨嗰時咧，嗰個請我就話：哎呀，唔記得咗，原來你係新人嚟噶，所以咧佢俾咗正常嘅貨量你啊。咁我當堂就呆咗啦。咁但係都派到就照食啦。咁而家應該都仲有一半嘅。我已經做咗差唔多7個鐘噶啦，都淨係做到一半啫。咁但係聲稱就9點前要排晒，我都唔知排唔排得切。不過唔緊要啦，試下啦。係啊，仲有成車嘢啊！呢度係有差唔多60件啦。呢家幾點呢？4點半，60幾件貨，我全部送晒啦。超癲啊！癲在係乜嘢呢？ apartment 呢真係未去過 apartment 咧，真係唔知道係點睇㗎。因為其實嗰啲字數，我諗係因為真係買網購嘅時候咧，嗰啲 feel 唔同咧，跟住之後個電腦再砌翻成個地址咧，咁就亂七八糟㗎啦。咁哇！我覺得今日係簡直係長知識嘅一天。60幾件貨其實好少㗎咋，即係我諗睇嗰啲好勁嗰啲哥哥姐姐啦，即係可能佢哋講緊100幾件貨，100幾200件貨一日啦，真係唔知佢哋點樣可能送得出。我覺得今日真係好刺激啊，大佬！我呢家最緊要想第一樣嘢係想去揾個廁所先。哇！半日冇去過廁所，即係我對上一次去廁所係9點幾，去到呢家4點，真係水都唔敢飲咁滯。唉，我累了。我唔知道 K 生係咩料子咧，我哋咁樣分道揚鑣玩真係唔係好對路。其實我哋根本就應該一齊啊！仲有一樣嘢，因為我哋自己住 townhouse，咁所以鏟雪啊、除草啊、剪草啊嗰啲全部都有即係管理處即係幫手去處理咗啦。咁今日咧就真係深入咗去好多唔同嘅 house 嘅地帶，簡直係一塌糊塗。嗰個一塌糊塗嘅意思咧就係
嗰個黑冰嘅狀況啦，或者係超厚冰嘅狀況咧，真係好誇張。其實呢日係幾多度咧？我都唔知幾多度。我今日全日就係咁樣兩件，真係估唔到自己係咁抵爛嘅。咁啊，睇下阿 K 生係咩料子，咁啊睇下佢接住會剪啲咩出嚟咯。好啦，翻嚟啦。咁而家就係20:10，即係8點幾啦。今朝我就5:9起身，7點鐘開始收貨咁樣點貨啊嗰啲嘢啦。咁我唔知幾多錢啦，咁是但啦，冇乜所謂，試下啫。咁我都做咗13個鐘嘢，12個半啦，中間有半個鐘去咗食飯，去洗手間。咁就幾好玩嘅，不過始終公司真係當咗我唔係新人咁，呢個辛苦啲。本身我諗住送60件啊咁樣，咁而家變咗120件，有幾件呢就送唔到，咁啊睇睇聽日或者後日拎翻去啦。感想如下，都幾攰嘅其實，咁因為成日都要上車落車啊，同埋今日始終都積咗好厚嘅雪，同埋有好多黑冰。所以我行嗰時咧，經常都係鏡住，好驚跌啦。咁啊，你又要拎住份件，你左手又要拎住個電話去影相，手套都戴唔到。咁唔知，其實幾有趣嘅呢個體驗。我哋今日第2日出征做咕喱，好眼瞓啊！你第1日咧就係去南邊啦，Southwest 嗰邊啦，應該係最右下角啦。你係咁，我哋今日咧就北上。我哋去 Edge， 咁今日咧貨量咧比你第1日少喎，咁所以我哋今日應該要目標係2點鐘要收工 ，OK？呢家係影一影先，8:35 ，yes， 睇下我哋咩光景，2點鐘係目標。2:09收工，去消費啦！我哋今日2個人係冇咁辛苦嘅，你覺唔覺得？起碼咧，我覺得係我哋上落車叫做輪下啦，即係揸車又輪一陣，上車又輪一陣咁樣樣啦，感覺上好似舒服啲嘅。今日 Airdrie 呢個區咧有樣好咧，就係都市 house 多咯。我哋應該 apartment 可以送咗3-4間。呢個 shot 係俾大家睇下呢個區係多車多到點嘅。全部都係車，成街都係車，好誇張。收工。我哋用咗幾個鐘啊？唔知我唔知幾多鐘。我哋好似係8:9出車。哦。around 咁跟住之後呢家係12點未到，耶！即係幾個3，不過7點半你到咗咯喎。係啊。8點半、9點半、10點半、11點半，即係4個半鐘咯，半晝咯。OK 啊。唔知派菜派幾多？唔知啊。呢家2點半，今日係118件貨。我第1日118件係做到夜晚8點幾9點。有我就 double 咗，慳咗double 嘅時間啦。真係喎，真係慳咗6個鐘。我哋慳咗6個鐘啊！有時最麻煩咧就係呢啲 condo 啊，number 咧啲客又寫得唔係好清楚啦，跟住咧就喺度要揾，死揾難揾咁1000、2000、3000，跟住加埋啲街名，可能有成2-3組數字。跟住就好難分，好難揾，就揾好耐。所以咧送 condo 好唔着數嘅。你連電車都學識埋啦！我已經幫你 count 緊時間，你平均要1分鐘先送到一件。今日就去遠啲 Chestermere 啦。咁啊，琴晚有啲唔愉快嘅事情發生咗啦。因為其實攞貨可以朝頭早或者夜晚攞嘅，咁我俾人派咗夜晚攞啦。攞早就有5個 unit 啦，未必係5個人，因為我哋咁樣叫一個 unit 啦。咁跟住5個 unit 裏邊，淨係出現咗2組嘅 unit 啦。咁啲貨有成900幾件啦，跟住就2組嘅 unit 點晒900幾件貨啦。跟住剩翻3組做咩咧？有2組咧就係完嗰時先嚟啦，嚟到之後就自己淨係理自己啲貨啦。有一組咧喺我哋離開嗰時仲未出現啦。咁啊，成就咗我第一次喺呢度用英文鬧人嘅事蹟啦。咁咩事咧？你睇唔到，
就係喺我哋兩組點完撳掣嘅時候，第三組先至出現，跟住佢出現咗之後，又唔搞公眾嘅貨，係淨係搞自己嘅貨，跟住我埋人屌鳩。係嬲嘅，因為講真，聲稱我有個規矩就係你最多即係你唔可以遲多過10分鐘啦。如果遲多過10分鐘，其實係要同個阿公去報備啦。咁但係原來夜晚呢係冇人冇物嘅咯，即係嗰啲所有規矩呢，好似不是一回事咯。咁對於我哋呢啲慣咗好守規矩、好乖嘅人呢，就覺得好心不忿啦。咁啊就係咁啦，咁但係咁啊，其實你都係要點貨啊，都係要送貨啦。大部分人係好嘅，因為其實你唔搞人哋啲貨，其實你都要搞自己啲貨，你都係順便搞埋噶。咁但係個比例就琴日個感覺就好差咯，因為得40% 到嘅人出席咗啫嘛，你5組得2組出現咗啫嘛。咁但係個量又好多喎。咁搞咗我哋成3個幾鐘喎，因為講緊咧，其實我哋嘅貨咧係我哋會派嘅貨係1/10嘅咋。係啊，我哋得100件貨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另外嗰90% 嘅貨咧，係某程度上叫做義工㗎，即係我講真，我哋邊有咩團運可言啦，真係冇團隊意識嘅我哋。因為嗰個錢就係逐件貨送出嗰時計㗎嘛。咁我哋琴日嗰3個幾鐘其實係唔等於錢㗎嘛。咁嗰啲人就慳咗3個幾鐘啊！咁來回成6個鐘㗎咯喎，我蝕3個鐘，佢贏3個鐘係咪先？咁所以就會有啲比較唔公平嘅狀況出現啦。咁頭先 K 生講緊我哋今次第一次咧出戰呢個嘅 Chestermere， 阿 Q 精神的咁去諗咧都好啦，咁就可以叫做環遊呢個卡加利啦。咁都無聊地咧去睇一睇咧呢個小小的衛星城市啦。咁就喺卡加利嘅右手邊嘅。咁我原來咧就話喺夏天嘅時候咧，卡加利人咧係好中意去嗰邊玩嘅，因為嗰邊有湖啦，有沙灘啦。咁我都上網度睇過有啲樓咧，24年嘅時候咧，湖邊有碼頭嘅屋咧，講緊係160幾萬嘅咋。都好靚嘅喎，佢間屋。當然啦，我冇特別去留意佢 lot size 係幾大啦，所以咁但係佢就因為有個碼頭咧，你諗幾有氣派，你自己有私人碼頭。咁喺我哋自己屋企出發，我哋係要幾多啊？都要34分鐘。34分鐘，所以其實咧有時真係即係呢個係睇我哋有幾幸運啊！正如我哋講，就係夜晚如果派貨夾咗一啲撈 show 嘅組啊。咁又好鬧交啦，咁跟住之後有時可能我哋因為新人咧，又冇一個固定嘅 location 派到俾我哋好多時俾 random 去攝咧，咁又可能會去啲遠嘅區啦。之前我哋去過 Airdrie，咁嗰個對我哋嚟講反而係近喎，因為我哋屋企去好近啊，2-3個字啫。咁但係喺我哋呢家如果去 Chestermere 要成7個字咧，就好似有啲揾笨啦。咁其實一直都相安無事嘅，但係我哋喺做嘅其中一日呢，我架車就爆胎啦，最後要揾補胎師傅去搞掂啲嘢咁樣啦。呢件事就發生喺農曆新年之前嘅，但係就咁啱得咁巧喺呢一日爆胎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冇柯打嗌我哋送貨啦。但係講明先吓，我哋爆胎當日 K 太有自己攞另外一部車去送埋啲貨去㗎。攞第2部車呢，就臨送埋嗰10零件貨呢，咁之後再睇下點樣去接翻阿 K 生，就係咁啦。亦即係話呢單爆胎同我哋冇 order 係冇關係啦。不過呢，即係又失業啦。咁我相信大家最關心嘅嘢就係，究竟呢一份所謂嘅工可以揾到幾多錢呢？粗略估計呢，每一日如果好似我哋咁送100至到120件貨左右呢，大概有160零蚊啦，係稅前嘅。咁我哋嘅情況就比較特別啦，因為淨係 K 生或者淨係 K 太呢，可能我哋啲體能比較差啦，一個人做就覺得辛苦啲嘅，咁所以就係2個人嘅錢嚟嘅呢度。我哋見有啲司機哥哥呢，其實佢一個人應該係可以差唔多送到8-6份嘅，咁其實計翻上嚟嗰個收入都幾唔錯噶。亦都有啲司機哥哥呢，係攞300-400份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一個人點送晒我真係唔知啦。但係後尾聽朋友講翻嚟，原來呢個行業裏邊亦都會有一啲蛇頭嘅做法嘅，亦即係話
佢會以一份送貨嘅價錢較低嘅一個價錢，去用現金去揾啲人幫佢再送咁樣咯。雖然我就冇親眼見到呢件事情發生嘅，不過我都相信任何工種都有啲咁嘅存在噶啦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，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啊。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 K 生 K 太打工嘅話呢，希望大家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咁就可以知道 K 生 K 太下次打咩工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